醬。廖希呢間，係啊，居酒屋嚟嘅呢間。鳥燒居酒屋，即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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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係啊，你影下嗰度咩海膽啊、金鳳雕啊、生。我哋嗌咗鮮海膽啦、牡丹蝦啦，嗌咗嘅鵝肝雞翼啊嗰啲咯，嗌晒啦。咁呢幾單都幾靚啊，細細間係嘛？食呢啲居酒屋。咁你有冇嗌咩嘢飲啊？我未嗌啊，一陣間睇點啦。係咯，我飲啲水先幾好。好味嘅就睇下食嗰邊個好味菜。到咗咯，咁細嘅，好唔好食啊？你個麵個湯係咩感覺？咩湯味啊？唔係好濃，唔係好濃，應該係天然嘅，係咩？應該唔係味精嘅。呢個冬菇味精嗰啲好濃嘅。得唔得？啊，試下咯，乜都試下。幾好味喎！幾好味啊？幾喎？係咩？好得意喎！呢個就係呢個就係牡丹蝦加一個係海膽，呢個係幾多錢海膽呢個？88蚊嘅海膽，係啦。食嘢先。